相信大家都都熟點樣砌 LEGO， 咁我咧都熟點樣砌 LEGO 啦。咁我都砌咗好多次 LEGO 啦。咁我就你睇下呢度一個盒有幾多 LEGO？ 唔係呢個唔係環球嚟㗎，因為 show 咗呢個咩嚟嘅。所以咧咁咧我就砌咗呢隻 T-Rex 呢隻啦，同埋呢個玲玲，佢叫做玲玲啊！呢個故事書呢個玲玲。有個故事書話阿不登場，咁我哋一齊砌咯喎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又砌咗一個新 LEGO。OK， 跟住咧，你啦倒晒啲 LEGO 出嚟，唔好唔見喎，因為呢啲 easy LEGO 好細粒㗎啲 LEGO。我都話咧，相信大家都好熟嘅點樣砌 LEGO啦。喂，我同你講個好消息啊！我如果咧真係齊晒，可以你齊晒可以砌呢個，砌咗呢個 rainbow 嘅長頸龍係咪？而家擺喺一個碟。有個 idea。擺個碟嗰度睇唔見。呢度有啲角，三個龍嗰啲角。而家你知唔知而家砌嗰啲咩？頭先咪講咗啦，咪三個龍啦，你睇眼睛，眼睛，可能係啊。我睇翻佢先。哦，係啊，佢話眼睛。好啦，咁就開始砌啦。睇個說明書先。係啊，睇完啦。好似仲有一個，你睇咧就係啦。OK， 所以咧，我哋咧就一個咁嘅 LEGO 啦，跟住就要兩個點嘅 LEGO 啦，咁咧深色嘅，跟住就所以一個，跟住咧就一個，好似兩個咁嘅，好似好奇怪，唔係幾奇怪。哇啦哇啦哇啦！呢度，跟住就四個粒仔，呢個其實砌呢個粒仔一件，跟住就三。OK， 所以咧就要咁樣嘅，跟住用呢個，你哋咁樣，跟住用呢個粒仔拍咗喺度，再拍一個，拍個粒仔。我成日好麻煩。掉紙巾啊！你又成日都笑到。跟住就拍埋一齊，得。跟住就呢個點做啊？我唔識啊，媽咪。呢個揀 circle， 邊個係多啲啊？邊個多啲啊？邊個多啲啊？1、2、3、4。1、2、3、4。咁呢度寫1、2、3、4，4減2咯。不過唔小心寫咗6喎，我查下先。你拆咗佢。媽咪，乖乖。我要呢個。睇時間我。呢個得，呢個。
睇成點啊，Oscar 仔？爸都未停。你要睇。阿爸，我好想要變成媽咪，可唔可以幫我擦完車仔佢啊？擦咗佢變成細啊？係啊，要時間㗎，寶貝，係咪？點解呢度唔可以即刻話變？你寫個4字先。係點變㗎？寫個4字啊！寫個4字呢度，4字。佢係咪擦膠啊？擦得多先會。佢問你 how many more， 即係都幾多？我呢個叻個。呢度 Step 1 Step 2呢個啊，講有冇試過睇咁樣甩咁樣就係減二啦。 ？Special secret step 呢個就係 step 1 step 2 step 3呢個好似樓梯咁樣嘅狀，跟住咧就一個頭先好似呢個兩個德字咁樣，先兩個呢個奇怪呢個。我改咗個名叫做奇怪呢個，跟住就出呢個，呢個就巴格勒嘅格仔啦，好，咁我就停咗先，咁樣，好。我擦底下你呢度。嚇？有冇阻住我先？一面連住。北入去。撥落呢度唔係撥落地下，傻豬。唔可以咁樣㗎，好似係個角，個就咁樣，咁樣拍入去。我哋繼續數啦，話邊個多啲啊？你圈住佢先。呢個呢個多啲咩？你圈啦，跟住 Miss Carrie 會同你講邊個邊個。應該係1、2、3，應該係定咁1。呢個係1、2、3、4、5喎，邊個多啲啊？我諗下，5多啲啊！你好叻喎，咩寫個5字先？轉咗5先。咁5減幾啊？咁樣拍入去。跟住5減好。斬個嘢。唔知。乜老婆餅？乜老婆餅？寫埋先，老婆餅餅老婆。寫埋個答案先。喂，爸爸，唔見咗一個啊！咦？唔好意思啊，我要去阿幫你有冇揾一個。你唔好啊！搞雜啊！喂，爸爸，攞個 Lego 喎。冇嘢啊！咦？睇我個玩具係咪意思？嚇？你而家踩到邊度啊？就到呢度呢個 step。快啲寫啦，5減3等於幾多？你嘅咩啊？你唔見咗啲咩？呢個？係第一個。呢個咪呢個？唔係啊，仲多一個啊！再多一個 steps 啊！嗯。呢個第二個嚟㗎。唉。呢
個？呢個係曳仔。我個細佬啊，真係太 terrible 啦。Terrible Marcus。希啊，坐好先，寫埋嗰個答案先，5減3，你計埋5減3先，計埋5減3先。喂，嗱，計埋就俾你食，你寫埋先，寫埋俾你食。你可以。我俾你寫埋。我有。呢個5係咪？我哋冇咗3，咁剩翻1、2、3。唔知。嗱，呢度5啊嘛，係咪？冇咗3隻小蜜蜂，剩翻幾多隻啊？媽咪，剩翻媽咪2隻。寫啦。媽咪啊，可唔可以去房嗰度做啊？因為而家拍緊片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1、2、3、4。即係點嘅？可以1、2、3、4、5、6。1、2、3、4，所以6減即係點啊4等於我唔識啊6呢度冇咗4，攞翻幾多2隻。On my way to save the day。淺色啊！我仲2個黑色嘅夾仔，放咗咯。點解會咁？我自己整啊！揼到我個頭喎。繼續。你飲埋佢。嘿。我個細佬又偷呢個喎。算啦，睇佢第2個先啦。你俾翻佢啦，你冇得玩。我揾嚟㗎。我幫你俾翻佢。我哋繼續做啦。呢隻係咩嚟㗎？呢啲啊。Monster。呢個邊個多啲？咁少。多1隻做係咪啊？3減2等於1。冇嘢啊！呢個有啲難度喎。你圈咗多啲個角色。1、2、3、1、2、3、4、1、2、3、4、5。圈咗啦我。但係唔緊要。唔緊要，數啊。It's okay。咦，雀仔畢業啦！
呢就係1、2、3、4、5，5減1、2、3、4。啊！好，佢哋畢業啦！拍手啊！媽咪拍手啊！媽咪拍手。1、2、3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、5，1、2、3、4。攞出嚟啦！ 6。我同你傾一陣偈，咁樣咧，我就除咗當呢個4。有啲難度喎。呢個4隻係咪？呢個6隻係咪？咁即係呢度即係幾多隻啊？冚住幾多隻啊？冚住3隻。4隻啊！等於4，跟住1，咪跟住3隻啊，2隻，1隻，3隻，4隻，咪跟住1、2、3、4，跟住4隻，跟住咪變咗1、2、3、4、5、6，錯。跟住6，咁係咩？做咩啊？我唔知道呢個問題。減4，你減4等於2。減4等於2。呢度6隻啊嘛，冇咗4隻，1、2、3、4，咁即係咗得翻2仔度。咁就咪畢業，咁就俾老婆啦。我要食老婆啦！我餵你。我食老婆啦！我食媽咪啦！哥哥要唔要？啊？OK。乜砌嘅？要砌咗未？9、11、19，咪係9咯。我哋砌完咗身體咯喎，同埋嗰啲腳同埋個尾，咁樣樣啲。呢個好犀利哇啦哇啦哇啦！你睇下我身體啊，個腳啊，你睇下嗰啲腳，同埋呢個尾啊，呢度撐一啲嘢喎。咁我哋今日睇一因為咁嘅。 OK，砌頭咧，我哋就要一個咁樣4個嘅4個點嘅 LEGO 啦，跟住就好似食咗嘅朱古力，食咗嘅朱古力咁樣，綠色朱古力咁樣，你當綠色朱古力啦。
跟住就有一個8、7、都係食月珠嗰啲，不過後邊就唔同啦，因為你有啲粒突咁樣。 Oscar 係咪等於6啊？10減4等於6係啱唔啱？減4係咪啱？更加係啊！10減4，10九8 7 6啊！所以我啱啦。細佬啊！有啲係唔識噶嘛。你做啦。 9、8、7、6、食一點啊？砌到點啊？ 4，咁樣一碌點嘅，我點都有嘅咯。係咪等於4啊？係等於4。嗯4啊？嗯。佢好驕傲啊，細佬。 18、所以好驕傲。 18、唔係，呢個唔係邊個？佢聽翻17、16、15。你記唔記得呢個15嗰個拜拜拜拜拜拜？頭先細佬講呢個鬧鐘咧，第15嗰首歌咧係拜，跟住咁樣多多多多多多。呢個咯。15、呢個。 14、13、12、11。跟住就呢個。哦，係呢個。跟住呢個。 14、14、嗱，細佬，咁你而家唔使咁樣捉住咁樣。 12、11、10等於10耶！等於3啦，啱唔啱啊？呢個啱，呢啲全部啱唔啱啊？7，呢個7啊？好啦，咁就攞呢個，咁咧就將呢個雞焗佢咧就擺喺呢個。咗一下，跌咗咁樣，呢度，擺落先。哦，對。但你記唔記得 help us Uncle Angel on the way？ 你記唔記得？細佬啊！我睇下你嗰個嘢，望下，你望下呢度。哇！呢個連線咗嗰個咩啊？嗰個連線。嘢啊！連線。唔係啊！我啱啱先做完一個，你食一個老婆餅。飲啲呢個冇晒水啦。sorry。呢個咯。呢個啱，好型，好似一個凳仔咁。
個人仔跟住整咗個。哎，希希鯊魚啊，鯊魚要唔要啊？唔好睇啦！你頭先，你做下未啊？做。仲要頸我個頸啊！我一定要。哎呀，做乜嘢？我細細個件事敲我啦。唔好打交啊！係啊。一個咁嘅嘢，咁樣啦。跟住兩個好似夾住你頭先我都示範咗俾你。媽咪用手減3等於幾多？你計下。你真係衰咗。媽咪啊，等於幾多我數緊下？9、8、7、6、咩？ 9、8、7等於7。7減3等於4。媽咪得嘛？咁難？平時嗰啲唔係咁樣㗎。而家可唔可以食一個撈破餅，撈破餅餅，撈破餅餅，撈破餅，撈破餅，撈破餅餅，撈破餅，撈。冇飲到。我有。12、11、10。9、8、7、6、5。
哥做咩打細佬？我做咩？點解打細佬？嚇？佢有啊，佢喺度講大話。冇啊？佢有啊，媽咪有冇啊？有啊，真係有啊。嗱，我而家坐喺度做咩事？睇住佢，OK？做咩事啊？你冇打啊嘛，係咪啊？做咩事點解打？唔知喎。佢用佢個 elbow 打我條頸啊。因為佢就攞啲唔啲。係想攞嚟睇啫嘛，跟住一攞嚟睇佢就用嗰個 elbow 打。你我唔問想要啊！砌緊啊嘛？我想攞嚟睇佢就都唔俾。咁你唔俾啦，咁你唔見咗嘛？同埋你係咪偷過一次啊？嗯。所以你唔玩啦。哇！拍咗31分鐘咯咁你而家攞走？喎，快啲啦，冇 memory 㗎啦。冇咩味。爸。唔好搞啊！好似就係見到你搞啊！佢曳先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唔係啊，邊個係你嘅事？係佢曳先㗎，佢喺度呃緊人。你啊，又喺度偷我嗰個咧。即係我就係喺度攞嚟睇啫嘛，又唔俾人睇。我都唔俾啊嘛，咁你唔見咗。仲話又唔見。哇！你做咗3題啦，細佬。嗯？係啊。仲爭第4題啊？不過點解佢會切開一半咁樣切？係啊，計少啲咪好咯。而家少啲咪好嘅。計下變咗飛機啊嘛。8減3嚟啊！8減3。 8減3。8。9。8。7。6。5。媽咪8減3等唔等於5啊？好叻喎你！係咪等於啊？係啊，真㗎？睇下我去一橫一棟，跟住就一個大咁就。就係好似咁樣啦，媽咪，我寫一個5喺度俾佢睇，不過你可以查翻，係咪好似咁樣咯？5。阻住咗我擺個頭。應該係咁衰㗎。你都仲衰喎。仲衰過我你。你唔好同我講嘢啊！一係我去房嗰度做，一係你就聽日阿咪齊。18、19，咪18、17、16、得唔得意啊？ 15、14、13。好啦，再見啦，拜拜。